多謝主席。就呢個優化殘疾人士職業康復服務呢個試驗計劃呢，其實係一個幾好嘅嘗試嚟嘅，可以幫助到一啲傷殘人士啊，建立翻佢嘅自信啊，同時有一部分亦都可以投入翻個社會嘅工作咁樣。咁喺呢個試驗計劃嘅資料裏邊睇到呢，就係頭先都講咗啦，咁就係話有大約1100人呢，就係參與受惠於呢個計劃嘅。咁但係亦都留意到呢，就喺個1100人裏邊呢，只係有43個學員呢，喺呢個試驗計劃之下呢，係接受咗訓練之後可以成功進階去到呢個輔助就業培訓同埋公開就業咁嘅。咁其實如果以個比率嚟計呢，都係算係比較低啦。咁所以咧都想了解一下呢一個係乜嘢嘅原因啦？點解嗰個就業率啊，同埋嗰個去到進階培訓，同埋有冇啲咩諗法或者計劃咧，係針對呢啲措施咧，可以提升到呢啲成功嘅就業嘅比例咧咁樣嚇，同埋就係話我哋而家亦都睇到嗰個資料呢，就話其中一個服務使用者老齡化呢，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嚇。咁呢一方面，而家譬如話我哋參與呢啲計劃嘅嗰啲參與者呢，其實佢大部分係年青同年長嘅比例係點樣？同埋而家俾佢哋嗰啲培訓嘅計劃呢，有冇針對性咁？譬如年青一啲嘅，就可能喺個技術啊、再就業培訓嗰方面嘅針對性多啲；而年長嗰方面呢，可能就喺康復啊，或者係一啲自信提升啊嗰方面去針對性去做一啲呢一方面嘅嘢咧嚇。唔該。好，局長。主席，喺我俾社署同事吳助理署長去講之前，我補充多點先。因為咧我哋啱啱講咧，正如喺開場發言講咗，我哋呢個計劃咧，嗰啲殘疾人士唔係一般我哋可以理解喺天馬公園、iBakery 嗰啲嘅殘疾人士，我哋係講嗰啲係未能公開就業嘅殘疾人士咧，即係可能係講到係中度智障嘅一啲殘疾人士，可能通常佢哋真係冇能力係出嚟去公開就業嘅。但係咧，我哋都知道咧，而家喺呢個世代咧，有好多唔同嘅工種咧發展咗出嚟，例如可能物流倉啊之類呢啲唔同嘅工種咧，佢哋有機會有能力咧係可能係真係自己揾到份工，而唔係喺庇護工場工作。所以我哋有呢個計劃咧，俾佢哋試。但係咧我哋希望大家都理解咧，我哋唔會係期望每一個係嚟中度智障嘅朋友係可以係出嚟公開就業，因為冇乜可能。但係我哋有機會有啲人咧係可能係一啲佢未必係智障，可能其他另外一啲嘅特別嘅殘疾咧，而係有機會公開就業，我都俾佢條路去試一試。咁所以我哋唔期望，我哋唔會有個 KPI 設定出嚟。咁但係我哋都請吳助理處長幫手去再解清楚啲。多謝主席。好，助理處長。好嚇，咁咧我哋呢個試驗計劃咧本身咧就係即係針對翻我哋喺庇護工場同埋綜合職業康復服務中心裏邊嘅學員嘅。咁正如頭先副局所講啦，咁我哋現時喺庇護工場嘅學員咧，咁當中都差唔多有接近68%咧係一啲嘅智障人士，佢哋通常都係一啲中度嘅智障人士。咁另外一啲嘅另外20%幾咧就係一啲嘅精神病嘅康復者啦嚇，即係精神復原人士。咁一般嚟講咧，佢哋以往就係返譬如庇護工場咧，咁咧佢哋都唔會話特別咧幫佢哋安排點樣去到提升佢哋嘅技能，以至真係可以鋪路咧去公開就業。以往咧都冇呢一個咁嘅安排嘅。咁佢哋即係每日係會返工場咁樣，就係即係做一啲非常之簡單嘅工作嚇。咁過往接到嘅即係一啲例如係以前咧就係會入一啲快餐店嘅嗰啲餐具嘅膠袋啊、套啊咁樣啦嚇。近年咧都呢啲工種都開始越嚟越少。咁一啲好簡單嘅包裝黏一啲嘅 label 啊咁樣嚇。咁我哋有見及此咧，即係我哋希望都同埋即係而家個各類嘅工作嘅工種其實都好多嘅。咁我哋即係透過仔細去到即係將個工序啊咁樣點樣可以妥善分配，以一個團隊合作嘅方式咧，咁咧其實一啲嘅殘疾人士咧係有機會
嚇。透過呢個訓練之後咧，咁咧係可以以一個團隊啊咁樣咧，係可以真係參與到一啲輔助就業或者公開就業嘅。咁我哋明白嗰個比率咧係都可能會相對低嘅嚇。咁但係咧就佢哋而家都多咗一個咁嘅機會。咁我哋即係睇翻，如果係即係都希望咧可以幫到一班嘅殘疾人士咧可以就業。咁至於阿陳議員頭先問到個老齡化嗰個問題咧，咁我哋喺而家嗰個即係個試驗計劃裏邊咧，都有一啲嘅學員咧，都係相對年紀會比較大嘅，60歲以上嗰啲咧有4%到嘅嚇。咁我哋都照一啲基本嘅訓練，我哋會照俾佢哋。咁但係咧就究竟佢哋做唔做到嘢咧？咁咧我哋都睇住嘅嚇。咁如果有一啲好簡單嘅工作佢可以應付到嘅，我哋都可以，佢又願意嘅，咁我哋都可以安排嘅嚇。咁我嘅回應係咁多，多謝主席。